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，我哋今日嚟玩 OP Sofa 嘅 Hunger Game 啦。咁就同好耐冇拍過片嘅 Yoyo Game 624。Hello。我拍咗啦。好耐冇拍啦你。我嗰次調轉咗。殘忍嘅暴力。雙重死亡。跟住我唔好去中間，因為哇而家 OP Sofa 回復翻正常嘅咁多人係咪啊？同埋超多。我哋向後走啦，快啲！跟住有邊一個？你開拍咗未？都未。唉，算啦。我都冇。同埋佢而家 Minecraft PE 更新咗0.56，佢個模式換咗咁樣。喂，過嚟啦！開箱嘅模式。過嚟啊！我攞緊裝啊！我攞裝啊！而家。裝先啊！喂，救命！佢用 OP stick 啊，走啊！呢邊啊！我見到你，你走你走。幫我打佢！咁勁！佢唔打你啦！開箱攞武器，攞鑽石劍。有魔法啊！可以電死人。我幫佢。仲有11個人。佢冇啊！佢冇啊！我哋中間隊劈友啊！哇！大戰緊喎！我幫佢打佢。我執啦。後面有人。哇！我幫佢。條友用 OP stick 啊，走啊！情況唔太樂觀，我話走，拜拜。唔得啊！一定要走啊！今次。喂，你都要走啊！快啲！後面條友用 OP stick 追住你。你跟住啊？點解？你用嗰個燒佢咪？踎低啊！啊！你死咗。點解你會死嘅？因為我係暴力行程。喂，咁都死？喂！喂呀！你 spectator 咪 spectator 入去睇啊！我見到。我哋揾翻最後生存緊嘅人。我俾呢條友殺咗啊！你睇下佢搶晒啲裝，哇！屈機啦！我俾呢條友搶晒啲裝咯，咪算啦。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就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係啊。